目嘅內容呢，亦都係會同大家集中講下一個地點係安省嘅靈異方面呢，真係好熱鬧嘅一個城市啦，佢就係 Hamilton 咸美頓區。咁但係呢，我亦都好同頭先個新聞一樣，都係咁樣。我哋俾埋地址你添，有埋地址有晒成。我叫咗你唔好去，你聽咗有幾麻幾犀利，叫你唔好去。但係你聽完之後，你會覺得更加吸引。我可能會想，我點都好去附近試下，或者去視察下環境啦。嗱，如果你真係有咁嘅心態嘅話，你聽完我哋今集嘅節目先，然之後有啲乜嘢行動呢？你不如同我哋揾啲人商量下，或者同我哋商量下，你先有所行動。但係有時靈異嘅嘢就係咁得意，你即係靈異係一樣呢，你明知係 no，但係你嘅心咧就好想 yes 嘅一樣嘢，你會冒住個生命危險去 yes 嘅，真係有趣啊！呢啲叫心